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20小子啊，歡迎嚟到20有懷疑啊。咁咧，20有懷疑咧就係想同大家討論一下我對某啲詞語嘅觀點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討論咧，就係內耗呢兩個字啦。咁唔知咧，大家做嘢嘅時候咧，會唔會成日都會陷入自我焦慮啦？成日都會諗太多嘢啊，或者會諗咗好多唔同嘅結果出嚟啦。咁其實咧，呢個都已經係一個內耗嘅信號嚟㗎啦。咁開始呢個話題之前呢，等我嚟定義一下內耗呢兩個字先。咁內耗咧，其實咧就係指呢一個人成日都會內心糾結啦、過度憂慮啦，一啲情況之下消耗過多嘅能量。有時候一日咧冇做啲乜嘢，但係因為你精神內耗嘅關係咧，你已經覺得好攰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係一個生活上啦、工作上啦都勁容易精神內耗嘅一個人啦。咁話說點解會想講呢個話題呢？就係因為琴日呢，我去食下午茶嘅時候呢，就發生咗一件事啦。咁就係因為嗰陣時我就去食下午茶啦。咁入到去，大家都知道其實餐廳下午茶呢都唔算話有太多人啦，所以呢，可能樓面呢永遠都唔會企一個人喺門口咁樣嘅。咁我當時咧就見到其實餐廳入邊就好多位啦，咁我又唔知我使唔使撳飛喎，就有個人咧企咗喺收銀個位啦，所以我就直接行咗過去問我話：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使唔使撳飛先入得去，定係你可以安排我入座咁樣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嗰個人咧就攞起咗佢嗰個耳咪，跟住咧就直接咧就嗌咗一個樓面出嚟，咁就安排我入座咁樣啦。成個過程咧咁樣聽都冇乜嘢啦，但係咧其實我呢個時候已經自己內耗咗啦，因為咧佢攞喺耳咪嗰一下咧，其實我已經喺度諗死啦，我會唔會累到嗰個俾人嗌出嚟嗰個人俾人鬧咧？因為我自己曾經都可能做過服務業啦，咁永遠都會有啲咧咁啱你唔喺崗位，但係咁啱就會有人出現嘅情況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以前咧就會俾阿姐鬧嘅。咁就我坐低咗之後咧，直至到上菜咧，其實我都一直內心好糾結緊啦，喺度諗緊死啦，我會唔會累到俾人哋鬧咧？咁我呢件事咧係諗咗我成餐下午茶嘅，所以咧我覺得自己忽然之間醒覺到咧，其實呢件事係真係好濕碎嘅一件事。點解我可以自己內耗咗咁耐咧？咁我咧自己咧就有幾個步驟咧，就令到自己從呢一個內耗嘅情緒入邊咧就走翻出嚟嘅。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第一步咧就係自我察覺啦。咁其實自我察覺咧係一件都比較難嘅事啦，因為咧有時候我哋諗一樣嘢咧，越諗越轉牛角尖啦，又或者我平時都係作最壞嘅打算嘅時候咧，就會越諗越負面啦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內耗緊嘅時候咧，要發現自己原來係喺度內耗緊啦。件事咧當然一啲都唔容易啦，因為你要察覺到自己嘅情緒，亦都察覺到自己思想咧係點樣咧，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。咁第二件事我會做嘅咧，就係寫低佢或者記低佢啦。你可以揾本簿仔寫低佢啦，或者你揾你電話入邊嘅記事簿寫低佢咧都可以嘅。覺得寫低你呢件事咧，令到你自己個腦可以梳理一下自己嘅思想啦。究竟當下嘅時間我係諗緊啲乜嘢啦，做緊啲乜嘢打算啦？會點樣怪責自己啦？我都會寫晒落去。總之我個腦入邊有乜嘢想法呢？其實我都會寫落去啦。寫低咗之後呢，我就會放低本記事簿，可能5至10分鐘，跟住呢就會去到第3步，就係自我對話啦。咁我5至10分鐘咧翻嚟之後，我就會打翻開本簿啦，睇下我頭先寫咗啲乜嘢啦。我會以第三人稱去睇呢件事啦。咁首先第一個細項咧要做嘅咧，就係我會分翻唔同嘅課題啦。咁其實咧呢個世界上實在有太多事啦，可能你每一日咧都接收緊唔同嘅能量啦，可能有啲係人哋嘅情緒啦，可能有啲係人哋嘅課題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時候我要做嘅咧就係分割翻自己嘅課題同人哋嘅課題。
咁我察覺到原來有一啲咧係我可以控制到嘅，咁就係代表自己嘅課題啦。如果有啲其實我可能自己都控制唔到咁多嘅，咁可能咧就係人哋嘅課題，要人哋自己去解決。喺人哋嘅課題方面咧，咁都知道其實我自己掌控唔到咁多啦。我唯一可以做到嘅咧就係做好自己嗰一份。咁另外其他嗰啲嘢發生咪發生咯。咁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事冇我諗咁差嘅，咁但係咧可能自己喺呢個精神內耗嘅情緒入邊咧，就會不斷覺得啊，真係好差，點解可以呢件事之後可能會發展到咁差㗎？我真係好擔心。咁當你發現原來有啲嘢係你掌控唔到，咁就覺得有佢嘅時候咧，可能呢個時候就會放翻低咁樣啦。咁另外關於自己嘅課題呢，我會同自己進行對話啦。咁就係我會以第三人稱呢去睇翻呢件事，就當嗰件事唔係發生喺我自己身上，係發生喺人哋身上。唔知大家會唔會好似我咁樣呢？其實我係一個對人哋同對自己完全兩個態度嘅人嚟嘅。大家都知道咧，人類其實係會犯錯嘅。咁我喺對自己錯誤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覺得啊，點解我自己可以做得咁差？點解我自己唔可以再好啲啊？點解我自己唔可以預防呢一件事發生啊？我會係咁怪責自己啦。咁但係原來換喺其他人嘅身上，你就會忽然之間覺得啊，錯咗，咁你學翻識咪得咯？錯咗，下次唔好再錯咪得咯，咁樣。咁我忽然之間有呢個醒覺，我就會覺得，點解我對人哋就覺得可以錯誤咪學翻，跟住下次就得，但係對自己就要係咁批評自己呢？咁樣。咁我相信呢件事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嘅，就好似我咁樣啦。即係即使係工作上面定係生活上邊咧，我直至到琴日，即係好似我啱啱講下午茶呢件事，其實我都仲係自我內耗緊。呢一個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啦。因為人哋成日都同我講咧，唔好諗咁多啦，你唔好咁焦慮啦。但係我就會同人哋講，道理其實我都明，但係我做唔到。咁其實呢件事咧係要慢慢咁樣去練習嘅。咁我自己都會努力啲去盡量自我內耗咁多啦。咁唔知大家平時會唔會有內耗呢件事發生呢？咁如果有內耗嘅話，大家又會點樣解決呢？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同我分享一下你嘅方法啊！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差唔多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幫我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。如無意外嘅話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